翻嚟新聞時間，世界大學生運動會第一批香港代表到咗深圳進駐大運村。劉顯輝喺深圳報導。香港派出歷嚟最龐大嘅代表團，有102個運動員參加15個項目，先頭部隊已經到咗大運村。劍擊隊部分成員舊年廣州亞運贏得獎牌，大運會就被視為港隊嘅奪牌希望，佢哋都要諗辦法減壓。我覺得係一個壓力嚟嘅，咁希望自己遲啲會處理得好啲啦。一入到嚟就好開始有啲興奮啦，因為見到其他團隊都嚟到，咁都幾開心。團長陳炳祥就希望運動員可以攞到好成績。佢哋係應該係又興奮又期待，咁所以會盡快適應呢度嘅環境，盡力去比賽。第二批運動員包括田徑隊同埋跆拳道嘅代表就會喺星期6先至到。港隊喺星期4朝早就會舉行升旗儀式，至於第一場比賽就喺星期5，男子排球隊喺分組賽迎戰南韓。港隊出發之前先喺浸會大學舉行授旗儀式。跆拳道代表周永雄同埋沙灘排球嘅謝永雄接過特區區旗。無線電視記者劉顯輝喺深圳報導。大運會星期5就開幕啦，超過3000個境內外記者將會採訪今次盛事，各地傳媒開車媒體中心度做嘢，由彭國柱介紹下媒體中心。位於龍崗嘅大運中心旁邊就係記者大本營，樓高4層嘅主媒體中心，其中俾文字記者嘅設有200幾個座位，大部分嘅設施都係由廣州亞運搬過嚟㗎，而中心亦都加強咗網絡服務。亞運嗰時嘅上網呢 WiFi 係免費嘅，另一種就係揀有線，有線就要去中國電信買上網卡，咁600蚊。咁呢度嘅方面之處就係佢嘅亞運先進咗，做得更好一步就係有線嘅唔使錢。我哋嘗試睇下網絡係咪全面開放，不過香港雅虎同埋社交網站 Facebook 等依然係唔能夠瀏覽。除咗有文字同埋攝影記者嘅工作間之外啦，官方嘅合作媒體同埋持權轉播商咧都有佢哋自己工作嘅地方。好似我哋台咁樣啦，已經準備就緒，準備喺呢一度咧，每一日將最新嘅畫面咧傳送翻嚟香港，報導大運會嘅消息俾大家聽。無線電視記者彭國柱喺深圳報導。記者彭國柱依家喺深圳大運中心㗎，各地嘅記者係咪已經到咗新聞中心啊？係啊，周嘉怡啊，咁嗱，唔少嘅記者咧已經入咗嚟呢一個嘅媒體中心㗎啦。咁我哋呢2日咧就係準備一下啦，咁睇下咧嚟緊開幕嘅時候咧會有咩睇，又或者賽事咧嘅安排係點樣？講翻今年啦，就呢一個啦，今年媒體村咧就係冇㗎，咁所以咧外國記者咧就要住得較遠一啲嘅酒店，咁可能車程嚟講咧都會遠翻啲。咁我哋講下啦，今晚咧就會有最後一次嘅開幕式嘅彩排㗎啦，咁之後咧就會直到星期5就會正式開幕㗎啦。好啦，報道係咁多啦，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啊。我哋睇下其他新聞啦。政府宣布下個月開始持有台胞證嘅台灣居民免簽注嚟香港限期由1個禮拜延長到30日，同時可以喺網上面申請。港台經濟文化合作協進會同埋台港經濟文化合作策進會舉行第2次嘅聯席會議。身兼協進會榮譽主席嘅財政司司長曾俊華致辭嘅時候宣布，由下個月1號開始放寬台灣居民入境嘅安排。來港的逗留期限由7天延長至30天。在對等互惠原則下，特區政府也正擬定具體的安排，容許台灣居民在網上預先免費辦理入境的登記。有台灣旅遊業界認為今次嘅安排可望提高台灣旅客嚟香港嘅意欲。因為台灣到香港去年將近80萬入境的旅客，那可是停留天數平均是滿級，大概平均2天3天左右。那我們希望有這個政策可以增加台灣旅客停留香港的意願。另外，香港旅發局將會於下個月喺台灣設立辦事處，推廣兩地旅遊合作。而協進會常務副主席林瑞麟就話，行政長官曾蔭權會唔會應邀喺任內去台灣，係要視乎時機同埋工作進展，而各個司局長就會按需要繼續去台灣交流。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台灣親民黨主席宋楚瑜話會考慮參與出年嘅總統大選。親民黨開記者會公布參選立委名單，其中一個參選人李我話
會支持宋楚瑜競逐總統職位。咁宋楚瑜就話需要時間考慮係咪參選總統。而親民黨就決定派出10個人競逐10個選區嘅立委。有藍營人士擔心親民黨出選立委可能會分薄國民黨嘅票源。天文台下晝一度發出黃色暴雨警告信號，喺3點半取消。黃雨生效近2個鐘頭期間，大雨集中喺港島、九龍、沙田同北區，部分地區嘅雨量超過50毫米。睇下朝鮮半島局勢再度緊張，南韓傳媒引述軍方指北韓喺延平島附近海域發炮，南韓海軍還開火還擊，並且緊急疏散延平島嘅居民。有報道又指北韓係進行演練。南韓一間電視台引述軍方報導，海軍喺下晝大約1點喺黃海接近延平島附近海域聽到3聲炮響，估計其中一枚炮彈墜落北方界線附近，隨即向北韓發出警告。大約1個鐘頭之後，發射3枚 K9 炮彈還擊，並疏散延平島居民。報導話，雙方發射嘅炮彈都墜落海入面，並冇造成任何傷亡或者損毀。南韓國防部利用觀測儀器證實其中一枚炮彈越過北方界線墜落南韓海域，但就話情況並唔嚴重，亦未發現北韓有進一步行動。當局會調查北韓今次炮擊係操作失誤定係故意向南韓發炮，又話軍方會密切留意情況，維持戒備狀態。南韓有電視台報導，北韓係喺接近南韓邊境進行軍事射擊演習。去年11月，北韓部隊曾經炮擊延平島，造成4人死亡、多人受傷，令朝鮮半島局勢一度緊張。南韓軍方亦加強戒備。無線電視記者封月明報導。英國倫敦經過幾日騷亂之後，市面逐漸回復平靜，但喺伯明翰有3個市民喺保護家園嘅時候，懷疑被暴徒開車撞死。首相卡梅倫話會考慮用水炮同埋橡膠子彈嚟對付暴徒，以恢復社會秩序。英格蘭部分地區星期2仍然有零星騷亂，曼徹斯特市中心有多間高級時裝店同電器店被縱火同埋搶掠，幾百名滋事青年向防暴警員掟磚同埋玻璃。中部嘅伍爾德漢普頓同埋西部羅米奇亦都有年輕人搞事，有店鋪東主話騷亂令佢哋損失慘重。This is not at all tolerable in the society. Now, who's going to compensate me? Insurance? I don't know what's going to happen next. 而倫敦市面大致回復平靜，店鋪大多數關門，市面相當冷清。警方出動16000名警員加強巡邏，係平時幾倍人手。騷亂至今已經有超過700人被捕。首相卡梅倫同警方開會，又罕有咁喺國會休會期間召開緊急會議商討事件。另外，警方公開12名懷疑喺騷亂期間參與搶掠疑犯嘅閉路電視圖片，呼籲民眾提供線索，又話會考慮用橡膠子彈對付騷亂分子。不過，倫敦有居民質疑警方嘅措施，決定自發組織保安隊伍，防範滋事分子破壞。倫敦托特納姆區一個黑人男人上個星期喺一次拘捕行動入面被警員槍殺，觸發倫敦騷亂，並蔓延至英格蘭多個城市。無線電視記者葉正婷報道。內地維權人士黃麗紅被控尋釁滋事罪，星期5開審。佢嘅家屬話黃麗紅唔會認罪，又投訴案件唔公平。駐北京記者鄭思思報道。公平正義，公平正義，比太陽還要光輝。黃麗紅多年嚟都係積極嘅維權分子。舊年4月，佢帶領群眾喺福建法院外面聲援一宗3個維權人士被控誹謗嘅案件。佢個仔話聲援之後，當局就監控佢媽媽。今年3月被捕，最初被控聚眾擾亂交通秩序，後來被改控尋釁滋事罪。法院門前呢是交通管制了，沒有交通了怎麼擾亂呢？不是因為我媽犯了什麼罪，而是他們決定要懲罰我媽媽，一家之罪何患無辭，是這樣。由律師口中知道，佢媽媽喺獄中嘅身體狀況好差。黃麗紅嘅案件星期5會喺北京法院度審訊。提建祥話媽媽堅決唔認罪，估計會被判監1年。政治體制決定嘛，沒有民主，沒有自由，就是這樣。當事人想怎麼做怎麼做。
不需要法律都是走過場。而取保候審嘅藝食家艾未未就恢復喺社交網站 Twitter 度留言，佢亦都聲援黃麗紅。無線電視駐北京記者鄭思思報導。內地傳媒21世紀網報導，因應溫州列車追撞事故，高鐵同客運專線下個月開始要全面減速。除咗京滬、京津同埋滬杭3條高鐵同埋動車線之外，其餘所有高鐵同客運專線都要減慢到原來設計嘅時速。各位新聞報導完啦，再見。